Hi， 大家好，我係 Thomas。咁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手錶。咁咧開始之先啦，希望都鼓勵大家去訂閱啦，因為訂閱咧俾你可以第一時間知道我啲手錶有啲咩錶啦，同埋有陣時咧我可能會有啲嘅優惠嘅，唔多嚇。咁但係你哋都可以留意嘅。咁咧今日咧就係唔多嘅時候咧嘅一啲嘅優惠啊，我都想試下呢個嘅模式。如果係 OK 嘅話咧，之後都可以用下呢個嘅模式嘅。嗱咁咧，你而家見到我反轉晒啲錶係咪？嗱咁咧，今日咧比較特別啲，我係想講呢啲錶咧，我之前都介紹過嘅。咁但係今日反轉嘅時候咧，我想咩咧嚇？即係有啲師可能都諗唔到啦，就係我想介紹下啲機芯。OK， 咁咧都係呢度全部都係一啲嘅手動上鏈嘅一啲錶嚟嘅嚇。咁就有唔同嘅 size 啦。咁但係咧就係呢度係屬於大概係有叫做簡要啲嚟到去分類咧，有4種嘅機芯嘅。咁咧一個就係有 ETA 啦，另外一個咧我哋成日都聽到 FHF 嚇，我而家介紹呢都係古董錶嚟嘅嚇。咁啊，另外一個叫 Felsa 啦 ，FELSA。咁另外一個咧其實就係Anika 嚟嘅，就係英納格嚟嘅嚇。咁啊算係自己嘅機芯啦嚇。咁啊可以逐隻同大家去介紹下嘅。咁啊嗱，我講個優惠係乜嘢咧？咁樣我就係會咁樣嘅想如果你咧去到，因為咧我其實係住喺馬鞍山嗰頭，咁咧如果你係可以去到恆安站嗰度咧，恆安站嚇，咁你可以睇翻屯馬線有個站叫恆安站嘅嚇，馬鞍山站上一個站。如果你可以喺嗰度同我交收一隻錶嘅話咧，咁我就每隻錶咧一陣間個錶價嗰度就減50，OK， 一隻錶減50。如果係2隻錶嘅話咧，就減150，即係譬如如果一陣你見到隻錶係800蚊嘅咁樣，咁你就如果淨係去買一隻嘅話咧，咁就減50蚊，就係750，咁就要喺恆安站嗰個交收。咁咧，如果你係買2隻嘅話咧，咁譬如加埋係1500蚊嘅時候咧，咁就係減150。OK， 咁呢個咧就係即係一個叫交通嘅一個優惠。如果你去寄錶嘅俾各位師兄嘅話咧，咁如果係順豐到付嘅時候都係咁樣嘅嚇，咁就可以係即係一隻去減50啦，2隻就減150。OK， 咁啊即係到付嘅意思就係即係寄俾你，咁到時你俾運費。如果係你哋喺順豐櫃去攞咧，我記得而家咧就應該係17蚊嘅嚇，咁啊大家都可以去諗下，咁就平啲啦，又可以慳翻啲時間。咁啊即係有好多師兄都同我去交收過，咁啊希望你哋都即係信得我過啦咁樣嚇。咁啊，即係都可以去諗下。咁咧呢啲錶咧就我都係去做個保養啦嚇。如果你真係行走有問題嘅時候咧，當然你都可以揾翻我，都會再同你哋點樣去處理嘅，睇下。OK， 嗱咁咧就去講下嗱，首先咧就係呢一隻啦。大家睇到個底係咪？大家唔知有啲甩色啊。咁啊就其實呢一隻咧係一隻德奇利士嘅錶嚟嘅。OK， 嗱我開個底蓋俾大家睇下先嚇。好，我開翻啲資料，對翻啲機芯，因為有陣時有啲我都驚撈亂。OK， 咁就嗱呢一隻開特登。OK， 嗱呢個就有機芯。OK， 嗱呢個咧係有釘牌嘅，見到啦。我特登唔上鏈俾大家咧可以去清清楚楚見到個機芯啦。我而家咧個燈咧射住佢，咁就可以睇到機芯反光啦，睇到嗱靚立立嘅，都靚仔嘅呢個機芯。OK， 咁咧就嗱我講晒啲機芯先嚇。咁咧嗱呢一隻咧，其實係一個叫 FHF26嘅機芯嚟嘅。OK， 釘牌啦，見到嗱，我而家上鏈俾大家睇下啦，呢個上鏈都順暢嘅，都聽到係嘛？嗱咁啊呢啲冇嘢嘅，即係上鏈佢喐咗啫。好，我去撳一撳翻佢落去。咁啊嗱唔喐喎，咁樣點解咧？有陣時好多錶咧叫古董錶，大家都知道要揈一揈嘅嘛，係咪？嗱我哋揈一揈佢。好嗱，我放翻先，整翻呢隻錶先。好嗱，我揈一揈佢先。係我撳一撳翻隻錶先嚇嗱咁咧，我咧陣間介紹嘅錶咧，其實係有幾隻即係就算係可能每一個機芯廠咧都係超過1隻嘅。OK 嗱，佢而家 OK。就嗱，按咗喐，頭先可能佢棘一棘嘅，即係有個位冇問題嘅狀態冇問題，我睇過嘅咁因為我可能開機芯再去咁樣嘅時候，可能佢棘一棘都靚仔嘅。嗱咁咧呢一隻就係 FHF 嘅26啦，咁樣嗱，去俾大家睇一睇翻個正面先嗱個正面咧就係咁樣嘅
嗱咁啊而家就去擰一擰翻啦嚇，俾大家去睇清楚啦嚇。咁我就係啦，擰翻呢隻錶啦，嗱俾大家去嗱，我上手俾大家睇一睇啊嚇。咁啊嗱呢個錶面咧就大啲嘅，就去到35、36 ，OK， 咁就嗱。我唔特別度啦，因為我之前都介紹過呢啲錶，咁所以嗱，淨係純粹想上手俾大家睇一睇。OK， 呢隻錶係大嘅啊，上手係嗱效果係咁樣嘅，因為唔係好就手我而家啊，咁就嗱呢一隻錶因為我介紹過，所以唔特別再介紹啦。嗱呢個第一隻，嗱呢個第二隻咧。嗱，大家睇到個底 ，OK， 孖公仔，大家可能都認到係嘛？大家即係如果有睇開啲舊錶嘅寫呢個係伊波魯嚟嘅 ，OK， 嗱呢一隻都係 FHF， 叫 FHS 73啊，嗱俾大家去睇下 ，OK， 咁咧嗱俾大家去睇晒唔同嘅機芯今日嚇，咁啊即係如果你對啲機芯特別有興趣嘅師兄咧，真係可以留意下 ，OK， 嗱咁咧就都係上鏈俾大家睇下啦，我都係未上啦，都係一個釘擺嚟嘅，嗱啪啪聲嘅隻錶上鏈。你見到係啦，喐啦，係咪？咁就嗱，大家反光就會見到啊！呢份機芯都靚仔嘅，嚇就係叫做呢個嘅 FHF 73，OK。嗱咁啊，資料嗰啲我唔特別再讀啦，可能你會見到間公司嘅名啦，伊波魯啦，可能都係有 Space 啊，跟住你見到其實通常喺嗰個擺輪嗰度咧都有機芯嘅編號嘅，所以其實對入去睇咧會見到有73 FHF 嗰個標誌嘅，咁啊，但係即係因為太細啦，我就唔好 zoom 俾大家去睇。咁呢個係第二隻嘅錶 ，OK， 伊波魯嗱呢一隻就細啲我會打翻尺個尺寸喺度啦，咁就嗱俾大家去評一評，我去睇下。好，大概就係咁樣OK， 係啦。咁如果你哋想換啲其他嘅帶，可以話我知，我有膠帶啦、布帶啦等等其他顏色嘅帶我都會有嘅咁你可以話我知道得㗎啦。你有咩想要啦？第三隻咧，亦都係一隻德奇利士嘅錶 ，OK，Tagras 嘅錶。咁咧嗱呢個機芯就唔同啦，呢個咧我哋去到 ETA 啦 ，OK。咁嗱我陣間都會講下一陣啲機芯嗰啲嘅即係關係等等嗰啲都會講下嘅。咁嗱去睇下啦 ，ETA 2391，OK，ETA 2391嘅機芯嗱就係咁樣嘅OK， 嗱，見到好似啲擺位又好似有啲同，又好似有啲唔同，係啦，所以就算係上鏈錶，好似有簡單嘅結構，但係佢其實嗰個擺輪嘅大細啦，嗰啲齒輪嗰啲擺位咧都會有啲唔同嘅，個板啦嗰啲啦，當然啦，即係都係有啲唔同嘅。嗱，咁都上鏈俾大家睇下啦，都冇問題嘅呢啲錶。嗱，咁你見到上幾下就喐啦 ，OK， 咁就都係上翻俾大家睇下啦，睇下個正面係啦，就係呢隻黑面嘅錶 ，OK 佢都喺度一段時間嘅。咁嗱，大家會見到個價錢，咁亦都係去重複多一次啦。嗱，面頭嗰啲係塵嚟嘅啫我會同你抹翻嘅咁就如果你買一隻錶去到恒安站交收嘅話咧，就平50蚊；兩隻嘅話咧就平150，OK。咁我住喺馬鞍山呢邊嘅，咁就如果去順豐到付都係你買一隻就平50，買兩隻就平150，OK。咁就嗱，大家去睇下啦上手就係咁樣，亦都係睇落係會比較大啲嘅OK。咁就因為我介紹過㗎啦呢啲錶，所以我唔特別再講太多，我反而想講多啲機芯嗱。呢個咧亦另外一個 ETA 嘅機芯啦，大家睇唔睇到個底係啲咩咧？有條魚喺度嘅 OK， 有條魚喺度就係呢個愛奇華啦 OK， 愛奇華嘅手錶嗱一開佢係有自己嘅打花嘅，好得意嘅咁都係有愛奇華嘅名啦。嗱，呢個佢都係 ETA 1080嘅機芯都比較出名嘅即係都係比較好多即係好幾 standard 嘅一個機芯嚟嘅以前咁就嗱個樣就係咁樣噶啦，俾大家去睇下。嗱，都係一個嘅釘擺啦，我亦都係未上鏈嗱，而家上鏈俾大家睇下。嗱，呢個都係啪啪聲嘅呢隻錶嗱，見到咁佢喐緊啦都精神嘅呢個 OK。咁就睇下大家係啦，一次過睇晒唔同嘅機芯咁嗱呢個嘅後邊仲有打花嘅你見到有啲其實係比較 raw 啲，即係冇乜裝飾，但係佢打埋魚鱗紋嘅呢啲咁靚仔嘅咁呢隻就係 ETA 嘅1080 OK。咁嗱都係上翻俾大家去上手俾大家睇啦，雖然之前都上過嗱咁呢隻錶咧亦都係
叫做斯文啲啦。如果我襯埋呢條帶嘅時候啊，咁就大概就係咁樣啊，大概就係咁樣。咁啊，上手唔會覺得細嘅呢啲啊，即係如果大家玩開古董錶，唔特別一定唔會覺得呢啲錶細嚇。咁就呢一隻咧就係咩牌子咧？大家睇唔睇到啊？呢個有冇寫啊？呢個係冇嘅，原來所以係睇唔到嘅。嗱咁啊，但係我想首先開估咗呢個機芯先啦嚇。嗱呢個機芯個版路又完全唔同咗啦，係咪？呢個係 Felsa 嘅機芯 ，FELSA 啦嚇，我會俾翻個名喺度啦，叫465，OK， 亦都係 Felsa 一個，亦都係好 common 嘅一個款，即係好似有啲似即係 ETA224，Felsa 好多都會用到呢個465嘅，即係嗰個年代咁樣嚇。咁就一個一隻大家見到個名啦嚇，可能大家而家呢度都見到個名啦嚇，就係個 Royce 呢一隻 ，OK，Royce 嘅手錶嚇。咁亦都有牌子我介紹過嘅，同 Esca 嘅關係都即係比較緊密啲嘅啊。咁就係呢一個啦。嗱個通咧，你見到外邊仲有個圈嘅啊。咁啊，其實靚仔㗎呢隻錶度嚇。嗱咁上鏈就冇問題啦，完全啊好順暢嘅呢隻錶上鏈啊。咁就上手俾大家睇下個效果啊。咁即係可以配翻條，如果你想配鋼帶都得嘅，鋼帶我都有。咁你諗下啦，想像下一條鋼帶即係點樣？有啲似即係一啲舊嘅，可能係條低陀咁樣款都會變咗嚇。咁而家呢條皮帶就會即係會斯文啲。咁但係其實日常我覺得你佩戴都冇問題嘅。呢一隻 OK 嗱，咁最後尾一隻啦，就係一隻後邊咩都冇，一隻英納格嘅，我哋叫做AR1010 OK， 佢自己嘅機芯啦，亦都係同頭先 Felsa 有啲似即係佢個夾板咧係咁樣打橫打咗過去，唔係一塊 pizza 咁樣嘅嚇。咁而家呢隻英納格啦，其實都靚仔㗎，都有啲打磨嘅呢個，你見到外邊嗰度即係咗拋光，中間嗰度有啲磨砂嚇。咁上鏈俾大家睇下，嗱啪啪聲呢隻錶。上幾下，跟住係啦，佢自己就喐啦。咁呢個機芯狀態都好好嘅。咁就係咯，就呢個就冇打花啦。你見到頭先嗰隻有，所以頭先嗰隻我其實係幾靚嘅。咁就係英納格啦嚇 AR1010。咁嗰陣時咧係有啲錶咧都叫有自格機芯嗱，有英納格啦，同埋一個比較出名我都買即係唔少嘅就係叫做呢個咩雪鐵納嚇，雪鐵納都有自己機芯。咁但係而家其實佢即係成為咗即係一個大集團一部分之後咧，咁佢都係用啲通用機芯，即係都係一個集團裏邊去 share 啲機芯。其實而家玩機芯係啦，好多啲即係可能低個價錢唔係好高嗰啲咧，好多其實都用翻我哋品牌裏邊嘅通用機芯嘅。OK， 咁就呢隻英納格咧都靚仔嘅你個面亦都係其實睇真啲咧，都會見到佢外邊亦都係有圈圈咁樣㗎，記唔記得？外邊其實係有圈咁樣㗎。咁圍住即係嗰個指釘，咁指釘都冇甩啦，靚仔啦，金色咁樣嚇。其實隻錶 Ultrasonic 啦嚇，咁好靚仔嘅17石嘅錶都係呢度大部分嘅錶都係17石㗎啦嚇。咁就石啦嚇，其實係代表即係其實係嗰個一個可能逐成嗰粒珠啦，人造石啦，當然唔係真係石，即係好貴嗰啲石啦嚇。咁即係但係咪話一定係超多就係好嘅？未必嘅，冇話100粒石會比7石嘅錶好嘅啊。咁就，但係其實曾經係有追逐過石呢樣嘢，雖然嚇，咁都係題外話啦嗰啲嗱，呢隻錶都靚仔嘅。OK， 嗱咁咧，所以眼前就介紹咗呢個好幾隻錶啦，俾大家去睇睇。嗱咁講下啲機芯嘅歷史啦，可以啦，介紹咗 FHF 兩隻啦，呢兩隻啦嚇。嗱，所以你見到同一個牌子，譬如德奇利士，一隻咧可以其實 FHF，一隻係 ETA 嘅。OK， 睇下佢用咩機芯，唔係都冇話而家譬如係要係 Swatch 集團咧，而家係收購咗 ETA 咁冇嘅嗰陣時，其實啲通用機芯廠咧都係好多唔同嘅牌子都一齊用嘅嚇。咁Felsa 啦 ，Felsa 其實佢有啲機芯都好靚，800都用過嘅嚇。嗱咁咧講下啲歷史啦。嗱最舊大家知唔知係邊個牌子呢度嚇？其實最舊咧就係 FHF，OK，FHF 去到追溯到幾時啊？話我都有啲下1793年，OK，1793年嚇嗰陣時係打緊咩咧？嗰陣時係法國即係其實同歐洲打緊仗，OK 係嗰陣時拿破崙嗰陣時嘅時候嚟嘅嚇。咁即係呢個嘅 FHF 已經喺度啦。嗱我全名就擺喺度啦，OK，咁就呢個法文啦，咁其實佢呢個Fontaine-Melon 嚇，即係呢個嘅法文啦嚇 Fontaine-Melon，咁呢個係一個地方嘅名嚟嘅，咁咧其實就係即係佢呢間廠 FHF 咧成立嘅一個嘅地方啦。咁咧1816年開始啦，即係其實係啱啱打完即係拿破崙戰即係戰爭之後啦，
就開始已經係有工業地去生產佢啲機芯啦，即係可能比較量產即係工業化去生產咁樣，唔係逐隻人手去做。去到1926年嘅時候咧，其實佢就已經係開始有合併㗎啦，好早嚇。去到20世紀初1926年嘅時候咧，就係 FHF 咧已經係去入咗去一間叫 Ambosh SA 嘅公司嗱，咁咧呢個名我擺喺度嚇 Ambosh SA，咁佢有好多唔同嘅牌子嘅，佢嗰陣時同埋呢個叫 Landeron 嘅牌子，大家可能都有聽過係咪？Landeron Landeron， 佢咧其實好多啲早期嗰啲叫做手動嘅計時機芯啊，我自己都喺度物色緊一隻，都想玩下嘅其實嚇，咁即係如果你有興趣都可以問我都揾緊嘅，其實我都可以幫你哋揾到。咁就 Landeron 呢個牌子啦，去合併成即係去加入咗呢個 Ambosh SA 呢個旗下啦。跟住其實佢 post-war 嘅時候咧，出咗好多啲即係叫做我哋叫 standard grade 嘅一啲機芯，即係通用啊，好通用嘅機芯。佢走嘅路線都係好大眾化嘅。OK 嚇 FHF， 所以成日都聽到 FHF。咁好多可能比較啲入門嘅牌子啊，都會聽到 FHF 呢個名嘅。但係之後啦，寫危機啦，唔使講啦，成日都講啦。去到1985年嘅時候咧，成間即係Ambosh SA 公司啊，就去dissolve 咗，即係可能就俾叫加入咗呢個即係 ETA 食咗佢啦，其實叫做嚇，咁就係成為 ETA。所以其實 ETA 咧係會有即係呢個 FHF 嘅一個嘅基因喺裏邊嘅嚇，咁即係 ETA 就叫做之後嗰陣時一統咗好多統一咗好大嘅天下咁樣啦嚇。咁啦，呢個就係即係FHF。咁 Felsar 就會比較遲啲嘅1918年。OK，1918年喺呢個嘅Grangemouth 呢個地方嚇，利維達就係嗰個都係 Grangemouth 呢度嘅 Nevada Grangemouth 啊嘛，喺呢個地方嗰度嘅。咁咧佢亦都係好早咧，亦都係20年代嘅時候，亦都係去加入咗呢個 Ambosh SA 嗰度嘅呢個嘅 Felsar。咁同埋 AS 呢個牌子都係。咁所以其實咧去到20年代嘅時候咧，好多我成日都聽到 A-Shield 啦，即係 AS 啦嗰個嘅機芯廠 FHF 啦，同埋即係嘅呢個嘅 Felsar 啦，其實已經係加入咗呢個 Ambosh 即係呢間嘅公司嗰度。跟住咧亦都係即係之後當然係跟翻 Ambosh 個故仔，都係去80年代嘅時候加入咗呢個 ETA。咁所以係啦 ，ETA 亦都係會有呢個 Felsar 嘅呢個基因喺度。OK， 咁就佢一隻好出名下嘅，我見到就係因為佢係第一隻咧，佢係攞咗專利嘅，就係雙向自動上鏈嗰個嘅系統。OK， 即係佢上鏈嘅時候唔係淨係單向。OK， 即係個舵兩面轉嘅時候都會即係儲到動力，就係呢個即係我哋叫做 bidirectional winding， 即係 automatic winding mechanism 呢個咧，亦都係佢攞咗專利先嘅 Felsar， 8年齡都有去用嘅嚇，佢有啲機芯，所以其實係靚嘅。呢個機芯即係有啲嘢咩？咁我如果係揾到，我都擺翻幅相喺度。OK， 嗱咁咧呢一隻機芯係呢幾隻錶啦，我都有 post 到價錢啦。你有興趣即係都可以去揾我，最好就即係去恒安啦。咁即係你哋都可以攞翻個折扣。咁當然係買得更加多係更加開心啦咁樣嚇。如果你再買得更加多，即係會唔會再有折頭咧咁樣，咁你真係可能買3、4或以上。如果你仲想要啲咩嘅，你再同我講，可能即係我哋去睇會唔會傾到一個價錢出嚟咯。到時，但我又不能減太多，係咪？即係你話冇話，即係冇理由，即係你買晒，譬如買4隻，我減即係減即係俾個4折俾你，冇可能嘅呢啲。OK 嚇，咁我就即係會蝕噶嘛嚇，咁所以即係但係即係我係啦，我都係想即係睇下可唔可以用呢個方法吸引多啲師兄啊！即係如果係有即係機會過到嚟呢邊去交手嘅，咁咪俾個叫做優惠咯咁樣嚇。咁就係啦，所以就講到呢一度今日。咁咧亦都係嗰句啦，有啲錶咧其實係都仲揾緊啦，有啲錶可能我仲喺度搞緊佢啦。咁即係盡量都係揾一啲唔同嘅錶俾大家。咁但係今日就係啦，我都之前都有講過，即係想講下機芯嘅歷史啊嘛。咁趁住呢啲錶仲喺我手上，其實即係好多而家唔係呢度好多都即係買咗。即係其實講真，我剩喺度嘅錶都係好多其實個人原因㗎，未必係嗰隻錶即係唔話有啲咩特別有咩缺陷咁樣。我覺得純粹係我覺得係呢啲係預咗有啲係要擺一擺，即係等大家去慢慢去揀。即係呢啲因為即係其實我哋都知道啦，去玩古董錶呢啲其實好小眾嘅一樣嘢嚟嘅。小眾一樣嘢咧，其實即係嗰個我哋叫做危機或者風險咧係咩咧？有陣時你會擲咗喺度一陣，我都知道嘅。我唔急嘅，所以我自己都嚇。咁我自己其實如果唔咩嘅，我咪自己攞出嚟睇下，我去上下鏈，其實我都好開心嘅我自己嚇。咁都會去即係透過睇翻個錶唔同嘅牌子，睇下啲針啊，又睇下個面啊，有啲咩特別啊。Sunburst 啊，跟住可能即係等等啊，呢啲我都好開心嘅嚇。咁即係希望都帶到啲樂趣俾大家啦，幫大家去揾一啲即係價格相宜但回味十足嘅手錶。OK， 咁講到呢度，未訂閱嘅師兄咧，希望都訂閱啦。咁即係有咩錶想揾你都係歡迎去同我講嘅。好，咁再同大家去講啦，拜拜。